訂閱每日一 news， 資訊話題唔會少。特朗普總統認為關稅係要幫美國提升返工廠工人嘅就業率，尤其係汽車業方面。特朗普表示工廠嘅工人係俾北美自由貿易協定呢一類對美國不利嘅貿易協議搞到冇工開。特朗普宣布新關稅嘅同時解釋，美國鋼鐵工人、汽車工人、農民同技術工人，佢哋都係受害者，因為外國嘅奸商搶晒美國工廠嘅工作。特朗普承諾對所有進口汽車徵收25%關稅，會令國外嘅汽車商成本大增，咁樣就會令更多嘅汽車工廠重返美國，同時會帶嚟好多汽車業嘅工作職位。不過，美國汽車業工人失業嘅原因其實係好複雜，唔單止係貿易協議同埋生產線搬去其他國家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係美國消費者覺得三大汽車廠嘅汽車性價比都比其他國家出品差。最重要嘅係自動化技術令到汽車工廠嘅生態發生改變，更多機械技術嘅引入令到傳統需要人手嘅職位減少。美國勞工部數據顯示，現時美國汽車裝配廠嘅工人數量比起1994年北美自由貿易協定生效嗰陣時多，而去年美國汽車嘅產量大約係墨西哥同加拿大加埋嘅2倍。所以貿易協議嘅影響，實際情況係冇特朗普講得咁誇張。專家普遍認為，導致汽車工廠關閉嘅原因，貿易協議嘅影響遠遠唔夠汽車自動化技術同市場佔有率流失嘅大。所以關稅嘅政策根本改變唔到呢個趨勢。北美自由貿易協定的確令墨西哥嘅汽車裝配廠同汽車零件廠蓬勃發展，幾乎所有全球主要嘅汽車企業都喺墨西哥設廠供應返美國市場。而2024年墨西哥工廠生產咗400萬架汽車，其中250萬架係賣俾美國人，而亞洲同歐洲進口美國嘅車亦都多咗。韓國更加係第2大汽車進口來源國，僅次於墨西哥。韓國每年賣140萬架汽車去美國，而日本有130萬架排第3，加拿大有100萬架排第4，德國有43萬架排第5。雖然進口美國嘅車超過600萬，不過美國汽車工廠仍然主導北美嘅市場，對全球嘅影響力仍然好大。去年美國工廠組裝咗1020萬架汽車，佔北美總產量2/3，滿足咗美國55%嘅需求，仲有100萬架出口去加拿大同墨西哥等等國家。雖然特朗普政府好落力咁講關稅對美國嘅好處，但關稅嘅政策好難令海外汽車工廠喺短期之內重返美國。而家美國閒置嘅裝配廠未必可以即刻轉型生產其他車型，重開已經關閉嘅工廠仲要更多嘅時間準備。就算起新工廠，亦都要高度自動化先可以同墨西哥嘅低成本工廠競爭。特朗普政府官員都承認，即使生產線重回美國，新工廠會高度自動化，創造嘅工人職位都會少過以前嘅工廠。所以對於支持特朗普嘅汽車工人，汽車關稅根本對工人幫助唔大。